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呢條嘅，哇！你睇下啲色幾靚，拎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嗱，見唔見到咧？咁紫色嘅一定係紫晶啦，入邊金色嘅其實係咩咧？就係鈦晶嚟嘅。咁佢呢條咧就係混合咗紫晶、鈦晶嘅一條混合體啦。咁就即係話咧，混血兒嚟嘅，佢就叫做紫鈦晶啦。咁紫晶同鈦晶個個都知啦，咁佢係招財多嘅，咁如果佢哋加埋咗一齊咧，咁佢哋嘅招財力會更加強勁嘅，能量會更加高嘅，咁仲可以咧增強下呢個智慧啦、財運啦，同埋增強呢個自信啦，同埋貴人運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紫鈦晶嚟講咧，佢嘅功效都幾好嘅，都幾適合大部分嘅人嘅，係啦。咁仲可以增強下記憶力啊咁樣嘅，攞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佢成條就係咁樣嘅，呢條就好清添啦，叫做。咁佢咧黑色嘅部分就係啲鈦晶嘅根部啦，佢都會有埋嘅，係啦。所以呢條嚟講幾特別嘅一條紫鈦晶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度一度佢嘅 size 啦，呢條就會大些少啦，10M， 係啦，10.3M，試埋上手俾大家望一望，嗱，好有神秘感咁樣嘅，睇落去，係啦，幾靚。好，咁今日介紹嘅就係紫鈦晶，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。更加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。